師傅一出場，誰與爭鋒啊！真係，我都頂。師傅真係，永遠都咁有型啊！試過多謝。師傅啊，你記唔記得你以前咧拍過好多廣告啊？邊隻你覺得你自己係最難忘嘅咧？梗係我哋全家嗰個啦。係啊，你拍嗰個全家㗎？全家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拍過幾多次係全家㗎？一隻啫。拍過2次。2隻，咁邊一隻你最記得啊？唔記得啦。可唔可以試下睇有冇片喺度啊？唔記得係嘛？誒，四哥，你放心噃，我哋已經準備晒所有片留俾你睇㗎噃。你望下嗰邊睇下，個熒光幕就會播㗎啦。好啊，睇下先。好呀，我哋全家都係食雙陽百搭米嘅，用雙陽米煮飯仔，特別軟熟易消化。霆鋒最中意食噶啦。我哋都愛食雙陽米溝其他米煲嘅飯，確係零舍香滑好入嘅。雙陽百搭，認真好呀，好呀。仲要最難得隻歌原來係四哥唱嘅喎，啊真係冇得頂。好唔好聽啊？好啊，其實你嗰陣時咧保持一路唱歌咧，霆鋒而家都過唔到你嘅真係。唉，真係好難講啊！因為我做阿霆鋒嘅時候咧，將啲音樂細胞俾晒佢，所以我而家冇晒啊！谷埋，然後咁樣就放咗去就啊，真係難得啊！真係。即係你講緊啲開心嘢，真係制止唔到大家咁興奮嘅情緒。不過都要公佈下咧，呢個排名不分先後嘅喎。